死能帶走什麼？喺以前，有位富翁年紀好大，佢知道自己將近離開人世，佢心喺度諗：萬貫嘅家財帶唔走，不如搵個人陪下，咁黃泉路上都有個伴啦。咁呢個富翁呢，有4位太太，佢最錫嘅梗係年輕貌美嘅4太太啦。於是佢就嗌佢嚟啦。平時我最愛你，送你最多嘅珍珠鑽戒。而家我不久於人世啦，咁你陪我一齊走啦。4太太一聽，哇，花容失色。生前你愛我啫，我好感謝，但你死就死咗啦。我哋夫妻一場，即係姻緣一段。我唔想跟你走啊。咁於是富翁呢，就揾佢第3太太嚟。佢諗，平時我都對佢不薄啊，唔曾離棄過佢啊。咁但係3太太聽完富翁嘅請求之後，就好驚啦。我仲後生，你死咗啊，我仲可以改嫁。唔該你化慈悲，揾其他人啦。咁富翁就只能夠再揾佢第2太太。2太太就話：我冇辦法陪你一齊死，屋企大小嘅事都係我打點嘅。嗱，你死咗之後呢，我仲要同你搞喪禮嘅事。不過念在夫妻情分，我會親自送你去墳場嘅。呢個富翁俾3個太太逐一拒絕，佢心裏邊好傷心。佢不得已只好揾佢大老婆。但係富翁自己諗，平日對佢冇半點關心，從嚟都唔買禮物送俾佢，咁樣冷落佢，佢可能唔會答應。不過無可奈何啊！呢個富翁實在好驚一個人孤零零咁樣走。最後呢，佢都仲係鼓起勇氣，好細聲咁問：我將來不久於人世，你願唔願意同我一齊走啊？佢估唔到大老婆即刻話：夫妻本是同林鳥，嫁雞隨雞，嫁狗隨狗。你死咗，我當然同你一齊走啦。4個太太嘅故事，隱喻嘅係我哋一生。最重愛嘅4太太就係我哋嘅身體，我哋無時無刻唔關心佢嘅健康，等佢穿金戴銀，打扮光鮮。但係人死咗，身體唔可以跟我哋一齊走。2太太就係我哋積聚嘅錢財，平時我哋好悉心咁保護佢，驚住俾人哋佔有咗，但可惜喺面臨死亡嘅時候，佢亦都唔會跟隨我哋。3太太代表嘅係我哋親戚朋友，偶然間我哋來往，俾啲小恩惠佢哋。到咗我哋死嘅時候，佢哋或者會嚟上香送我哋一程，之後呢，各自忙於生計。而大老婆係乜嘢呢？就係我哋呢個心。平時我哋最唔關心佢，直到生命嘅盡頭，呢個心就同我哋生死相隨。只係我哋陷入五欲貪愛中，跟住妄心惡念，四處飄蕩流浪。人經常得到全世界財富嘅時候，仍然揾唔到自己嘅真心，就好似富翁在生時
糊裏糊塗，死嘅時候迷惑恐懼，色身、財富、妻妾一樣都帶唔走，只有善業、惡業跟隨住我哋，來往天堂同埋地獄啊！